好，現在開始上堂。各位同學請起立。各位同學早晨。各位同學請坐低。好，喺上堂之前呢，阿 Sir 想讚一讚大家嘅。咁經過我近段時間嘅觀察啦，我發覺同學仔呢，自從中四升上中五之後呢，其實喺好多方面呢都有好大嘅進步㗎。咁譬如話，依家同學仔呢，學識咗會提前去到我哋班房呢度去排隊啦，然之後呢，會帶齊你哋嘅資料啦、筆記簿啦，會跟翻我哋嘅分組名單去進行一啲嘅就錯啦。咁喺回答阿 Sir 問題嘅時候呢，其實同學仔呢都好活躍啦。咁你哋會盡力咁樣去回答阿 Sir 嘅問題啦。咁仲識得去反思大家嘅一啲嘅建議啊，或者大家一啲嘅回饋㗎。咁我覺得呢啲其實都好好㗎。咁當然啦，有表揚，亦都有一啲需要提升嘅地方啦。咁譬如同學仔喺討論期間呢，其實大家嗰個互動呢，有時係過於激烈㗎。咁當你發覺自己嘅行為過於激烈嘅時候呢，咁不妨呢留意下我哋台面上面嘅課堂行為記錄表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注意下維持翻我哋一個良好嘅課堂紀律啦，讓我哋嘅課堂呢可以更加有效咁樣去進行㗎。咁同學仔嘅進步呢，其實阿 Sir 係睇在眼內㗎。咁所以呢，喺期末嘅時候，大家會有翻一啲相應嘅一啲課堂嘅表現嘅分數啦，會喺你哋嘅成績單上面加翻上去㗎。咁希望可以喺某一個程度上面啦，都鼓勵到同學仔繼續努力，營造一個良好嘅課堂紀律㗎。好啦，咁事不宜遲，開始進入今日嘅課題啦。咁今日呢，其實已經係我哋進入呢個 SBA 嘅創作技法篇章嘅第3篇啦喎。咁有冇同學仔可以同我講翻我哋之前學過啲乜嘢唔同嘅技法呢？好，振豪，多謝你舉手。好，抱抱歉。好，仲有冇同學其他補充？好，蔡文。劉體華冇錯。好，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學習第3種咯喎。咁第3種冰鹽其實同我哋之前學過嘅一啲嘅唔同嘅肌力技法咧，有相同嘅地方。咁相同嘅地方係乜嘢咧？咁陣間上完堂之後，大家再回顧翻，話翻俾我聽，我哋有啲咩相同嘅地方好唔好？好，咁喺講呢個技法之前咧，我想請同學仔咧望一望我哋呢個標題㗎。咁冰鹽其實佢係一種點樣嘅技法咧？咁大家留意下呢行字啦。冰鹽其實咧，失控係佢嘅靈魂，驚喜無處不在，其實就係冰鹽佢嘅一個特色。點樣驚喜無處不在咧？咁隨住我哋嘅課堂慢慢推進，大家逐步去了解下。好，咁呢個係我哋嘅目錄啦，同樣都係有5 part 㗎，導入啦、認識啦、討論啦、總結啦，同埋功課嘅佈置㗎。好，第3咧就有我哋呢個目錄啦，3 part 係啦，每一次都會有3 part。咁有我哋需要重點記憶嘅嘢啦，有一啲核心技術嘅部分啦，同埋一啲進階能力嘅培養㗎。咁喺幾部分咧，我希望大家可以掌握到冰鹽嘅定義啦，以及佢嘅一啲嘅內容啦。咁甚至係明白到我哋呢個冰鹽佢嘅一個價值。其實冰鹽唔係近排至 hit 嘅一個技法啦，咁佢都流行咗一段時間㗎啦。咁點解大家都樂於去玩呢種技法咧？佢對呢種技法有一個不停嘅創新咧，咁其實肯定有佢一個獨特嘅價值。咁我希望同學仔學完之後咧，都可以領悟到呢個獨特嘅價值。好啦，咁嚟到呢個核心技術部分，主要就係一個操作步驟啦。咁同埋喺冰鹽嘅過程當中，我哋要掌握到邊啲係影響我哋呢個肌理話佢嘅一個效果嘅因素。咁喺我哋呢個進階能力嘅培養上邊咧，我希望大家嘗試將呢種冰鹽嘅獨特之味延伸到同自己相關嘅物件當中。咁回顧翻我哋呢個課程，其實點解要產生呢個課程咧？其實同我哋個 SBA 係相關㗎。我希望大家學識咗呢種技法之後，係可以用翻喺我哋個 SBA 嘅創作啦當中㗎。咁所以點樣將冰鹽同埋我哋自身產生連結？其實最簡單就係從我哋自己相關嘅物件開始去探索。譬如話，我印喺我自己件校服嗰度。咁點解冰鹽會同我哋嘅校服產生關聯咧？有啲乜嘢相同嘅嘢咧？
咁呢個係值得大家去思考探索嘅。咁再延伸出一個就係我哋對媒材實驗嘅興趣，我哋要多啲嘗試去對唔同嘅媒材啦進行一啲嘅試驗，咁從而喺試驗嘅過程當中去接納創作中一啲嘅偶然性，呢個都係呢個課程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嘅嘢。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同學仔可以一如既往啦，從冰鹽出發，擴展出其他創新嘅技法。咁同埋希望可以同學仔通過呢個反思冰鹽呢個技法嘅過程當中啦，去連結翻我哋當代藝術或者當代一啲好 hit 嘅議題，有冇一個相關性咧？咁譬如話冰，大家可能好快就會諗到融化，可能就會諗到北極。北極融化其實佢背後嘅意義係在於乜嘢咧？點解會出現咗呢個融冰呢個現象咧？咁其實可能就係同我哋呢個氣候嘅變化啊、環境嘅污染啊係有關聯㗎。咁我都知我哋有同學仔咧係做呢相關嘅議題，所以如果係做相關議題嘅同學咧，請你哋喺呢一堂俾心機多啲了解我哋呢個冰鹽。好，下一 part 回顧翻我哋嗰個預習方面嘅嘢啦。咁喺自主學習方面咧，其實喺前兩日咧，我已經將呢個功課咧上傳到 Google Classroom 㗎啦。咁希望大家咁當然啦，我都知道大家已經做晒㗎啦。咁今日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冇辦法全部同學都展示啦，我就挑選咗2位同學。咁陣間咧，我會請1位同學咧做一個解答嘅。我哋首先嚟望下題目啊。咁我哋今次咧係希望大家根據我哋自身嘅 SBA 嘅研究方向啦，選擇一種唔用筆，但係可以快速製作畫面嘅機理製作方法，並且提供相關嘅圖片啦，去回答以下3個問題。第一，你選擇呢種藝術機理技法有啲乜嘢嘅獨特嘅視覺特徵？望上去有啲咩特別嘅地方？第二，你如何解決呢個快速製作呢個問題？你如何實現嘅？第三，你認為佢具有啲乜嘢嘅優勢同埋啲乜嘢嘅劣勢咧？好，我哋睇下同學仔啦，你哋嘅習作啦。咁我就揀咗阿蔡文啦同埋子君2位同學嘅作品㗎。好，咁我就請蔡文啦。嗱，蔡文今日都幾踴躍咁樣舉手啊。咁我問下蔡文啦。好，蔡文，你做呢份功課嘅時候，你做完啦，你覺得點？咁或者你簡單咁樣評述下你呢個功課，你點樣揀呢種技法？你對呢種技法有啲乜嘢嘅認知？係木錘敲擊我哋呢個染色嘅棉花，速度，同埋隨機偶然性，係啦。力量咧係決定我哋呢個顏料飛濺嘅大小，係。仲有冇其他嘅？好，顏色有限。點樣顏色有限咧？每次一個顏色只能夠係每打一次出一隻顏色。OK， 明白。好，不可修改。咁有冇其他同學對蔡文呢個功課有啲唔同嘅睇法？好，思妍，嚟幫我講下，你認同邊度，或者你對邊度有啲唔同嘅睇法？好，你對色彩有限有唔同嘅睇法。好，你認為色彩係點樣㗎？可以多種嘅，點樣多種先？原來棉花喺染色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有唔同嘅方向，唔同嘅方向染唔同嘅顏色，再用錘仔敲打，可能就出現唔同嘅顏色嘅混合，非常之好。係啦，所以大家其實喺我哋揾技法嘅時候咧，不妨多啲去運用一啲嘅多維嘅角度啦，去思考呢個問題。當然啦，蔡文其實本身已經做得幾好啦，咁佢都好仔細咁樣諗到各方面嘅嘢啦。咁但係呢個其實就係大家一齊思考、一齊討論嘅一啲嘅有效嘅一啲嘅方面咯。咁集思廣益，大家自然方向就會唔同啦。咁希望大家保持住呢種咁樣好嘅一個狀態啦，繼續推進我哋嘅課程。好，接著嚟，我哋進入到我哋今日真係要講嘅冰染啦。點解我哋要學習冰染呢種技法先？首先，我希望大家可以拓展一下藝術嘅表現技法。傳統嘅繪畫係依靠筆嘅，咁我哋今次冰染咧，佢真係突破咗工具嘅限制。佢利用一啲自然嘅物理現象啦，
點樣為之自然嘅物理現象咧？譬如冰融化，譬如冰水嘅流動，同埋水嘅滲透。好，呢啲唔同嘅層面去製造出一啲獨特嘅視覺語言。呢啲係水系技法佢獨有嘅特色。OK， 咁希望可以幫助同學仔咧去擺脫一啲慣性嘅思維。畫畫一定要用筆，其實好多方法唔一定用筆。咁我今次拋啲例子出嚟，希望大家可以進行一個舉一反三啦，學習到唔同一啲嘅技法，或者係俾一啲唔同嘅啟發，大家可以令到大家你哋嗰個思考嘅方向啦，有更加多嘅一啲嘅角度。咁從而我哋希望可以提升我哋嘅觀察及解決問題嘅能力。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大家諗下，冰水流動融化嘅時候係咪固定一個方向？方向唔同，係啦，流動嘅方向唔同嘅時候，咁大家點樣去應對咧？咁其實從而咧都係鍛鍊咗大家一種觀察力啦，同埋一種臨場嘅決策力㗎。咁呢啲能力咧可以遷移到其他嘅創作啦，或者生活嘅場景上面。咁我希望大家可以進一步提升呢方面嘅能力啦。咁第三，我哋要考慮一下理解一種偶然性嘅藝術價值。咁喺現代嘅藝術當中咧，其實抽象表現主義咧，或者一啲水墨嘅實驗啦，佢都好注重一啲不可控嘅因素。咁我哋今次嘅一個冰染咧，其實佢都係一種不可控嘅因素。希望大家可以通過一個控制或者偶然嘅一種唔同嘅對比 balance 嘅時候咧，培養到對一啲意外美嘅一個接納。因為其實做作品同埋做人一樣㗎，生活中處處都會有唔同嘅嘢，唔係乜嘢都係完美嘅。咁當你唔完美嘅時候，你點樣去包容或者換種角度、換種唔同嘅睇法去接納佢？咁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學習藝術好重要嘅一個層面。OK， 好，咁接着嚟我哋睇下我哋呢個冰染佢嘅一個定義咯喎。冰染簡單嚟講就係利用我哋嘅冰塊融化，帶動顏料自然流動，從而形成特別嘅顏色混合或者肌理效果。咁呢種係依家比較新穎嘅，或者比較多人去玩嘅一啲嘅藝術創作形式啦。因為佢主要係以冰塊為媒介，透過佢慢慢嘅融化嘅過程啦，令到我哋一啲嘅水性顏料，譬如話廣告彩啊、水彩啊呢啲咁嘅顏料咧，隨住我哋嘅水滲透到我哋嘅紙啊、布啊，甚至唔同嘅材質入邊，從而形成一啲漸變啊、不同嘅肌理。咁我哋控制同埋享受佢嗰種特別嘅偶然嘅過程當中嘅呢種能力，其實就係我哋藝術家可部分控制嘅嘢。但係最終嘅效果咧，其實係會受到我哋呢個冰塊融化嘅速度啦、室溫啦，甚至我哋紙張嘅一個吸水能力都會有所影響。咁呢啲其實就係一啲非完全可控嘅創作嘅一啲嘅因素。咁希望大家喺學習呢種冰染嘅過程當中，都可以感受到呢種可控以及非完全可控佢之間一啲獨特嘅一啲嘅藝術價值。好，咁接住嚟我哋睇下佢個創作流程啦。首先我哋要準備材料啦，咁比較簡單嘅，大家可以簡單望下。我哋有個星盤啦，有個網啦，咁然之後有一啲畫紙或者係你一啲嘅媒材啦。我哋有一啲水，我哋今次用咗一啲水彩嘅顏料啦，咁大家都可以用翻一啲水系嘅一啲嘅顏料嘅。咁同埋有冰啦，有我哋一啲嘅噴壺啦。好，第二個部分我哋開始嚟製作啦喎。首先將我哋嘅紙擺喺我哋嘅盤中間啦，然之後擺冰。好啦，擺冰嘅位置咧，其實真係大家自己隨心嘅。咁你可以，你認為我中意擺喺角落頭嗰度，其實 OK 㗎，係啦，擺喺中間嗰度又得。但係大家留意嘅就係咧，我哋呢個冰塊佢個大細咧，其實會影響到嗰個融化嘅速度。係啦，碎冰咧，因為冰塊細啊，所以佢係相對嚟講容易控制嘅。咁同埋我哋今次係用紙啦，咁如果用布嘅時候咧，就要希望大家注意下啦，布咧係要先整濕，係啦，咁你嗰個液體嘅流動咧，就會比較均勻或者比較流暢嘅。OK，
好，第三部分上色啦喎，擺好冰之後，我哋就擠顏料啦。咁擠顏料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一個點，顏色嘅濃度越高，顏色嘅飽和程度亦都會越高。水量多，咁然之後咧，佢化開嗰個範圍咧就會大。OK， 注意呢個點就 OK 啦，得唔得？好啦，接住嚟等待佢融化啦喎。喺融化個過程當中咧，大家要注意一下，我哋可以靜止等佢10分鐘嘅，係啦，或者阿 Sir 喺個融化過程當中，我可唔可以喐一喐嗰張紙或者嗰個托盤嘅方向咧，從而令到我哋嘅水有一定嘅流動方向咧，其實都係可以㗎，係啊，都係可以㗎。咁大家可以喺製造嘅過程當中啦，去留意翻我哋水靜止同埋流動嘅狀態啦，而去睇下考慮是否需要一啲外力去令到我哋嘅顏料咧流出你想要嘅效果。OK， 好，然之後，原來棘住咗添，唔好意思嚇，我哋而家慢慢跳翻去頭先嘅嗰個步伐。好，然之後。去到第四部分啦，我哋我哋就處理咗我哋嗰個顏色嘅部分啦。上完色之後啦，可以靜止或者可以令到我哋個冰塊繼續去移動佢個方向啦，令到我哋個冰塊嘅水咧係有一個流動嘅方向嘅。咁好啦，差唔多啦。當你發覺你個效果咧已經係你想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考慮下點樣去將我哋嗰啲多餘嘅冰塊咧係要去除啦喎。我哋可以用個夾子啦，將我哋嘅冰塊咧係夾除嘅，係啦。咁夾咗啲冰之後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就係減少我哋水分嘅積聚啦。咁有兩部分咧係需要同學仔注意嘅。咁如果你哋係想要保留嗰個水嘅痕跡嘅時候咧，你哋係可以等佢自然風乾嘅。咁如果你唔想嘅話咧，你可以用紙吸一吸啲水，係可以吸走啲水痕㗎。咁同埋咧，水乾咗之後咧，咁我哋嘅顏色咧係會淺啲㗎。咁正因為佢會變淺，同學仔咧可以進行一個補色。所謂嘅補色其實就喺佢嘅基礎上面咧，再做多一次，係啦，再做多一次冰鹽。等佢乾咗之後，再做多一次冰鹽。咁佢嘅顏色咧都可以係會有唔同嘅一啲嘅效果嘅。OK， 好，咁然之後。好啦，頭先我哋講咗，如果佢嘅效果唔靚，我想佢再未夠完美，我想佢再靚啲嘅，咁我哋可以進行一個補色啦。咁我哋就會接入到下邊呢個主題，就係一個進階嘅變化技巧啦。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個顏色可以更加之有唔同嘅一啲嘅變化咧？我哋有3個唔同嘅一啲嘅方法建議嘅。譬如第一個分層染色，第一層乾咗之後做第二次。係啦，做第二次嘅冰鹽，咁可以增加我哋嘅層次感啦。咁第二，提前用蠟或者用我哋嘅膠帶將部分咧遮蓋，等啲水流唔過去，製造一啲對比之微，其實都係 OK 㗎。咁第三，綜合媒材，我哋可以利用拼貼啦，或者用一個墨灑啦，甚至係用一啲灑鹽呢啲唔同嘅技法咧，去影響我哋顏色嘅聚散啦。或者我哋呢個顏色嘅組合啦，從而製造咗一啲唔同嘅視覺效果㗎。咁喺大家睇緊嘅呢張圖片上面，你就會發覺我哋用灑鹽嘅方法去進行吸色，從而影響我哋呢個顏色嘅聚散。咁大家喺下半月嘅操作過程當中，都可以試下呢種灑鹽嘅技法。好，咁接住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操作流程啦。我哋嚟回顧一下呢個操作流程。OK， 好，首先準備材料啦，然之後就鋪底同埋擺冰，然之後上色。上色完之後咧，我哋可以等待冰嘅融化。融化過程當中咧，可以適當移動我哋嘅紙張嘅方向或者升盤嘅方向，令到我哋嘅水咧有唔同嘅流動軌跡。咁當我哋嘅效果滿意啦，我哋就可以移除我哋嘅冰塊啦，等佢風乾。咁如果效果不佳，我哋想再次去提升咧，咁係可以做多一次㗎。咁我哋稱之為補色啦。好啦，
咁基本上操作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接住落嚟咧係到咗大家需要討論嘅環節啦。我哋有5分鐘嘅小組討論。咁請小組為單位啦，睇完我哋左邊嘅一個短片之後咧，去進行一個討論㗎。咁討論嘅範圍係乜嘢咧？題目係乜嘢咧？其實就係比較翻直接控制同埋我哋呢個冰染嘅偶然性呢兩種唔同嘅技法，你認為邊種方式更加能夠激發你嘅一個創作意念咧？咁同埋原因係乜嘢？好啦，每個小組 present 完之後咧，咁我希望有一個小組互評嘅，係啦。咁優勝嘅組別咧，我哋期末咧都係會有獎品㗎。OK， 好，咁接住落嚟咧，時間俾大家5分鐘。咁陣間咧，我哋會進行一個 present。咁 present 嘅框架咧喺度啦。咁大家可以跟翻我哋以往嘅 present 嘅框架啦，去進行一啲嘅彙報，睇下你哋做嘅效果。OK， 商量嘅結果。好，5分鐘時間到啦。咁我哋請時間關係啦嚇，我哋就請其中一組嘅同學仔咧嚟進行一個彙報啊。好，振豪，你哋嗰組嚟講啊。咁關於第一題，你哋組認為邊種嘅技法？呢兩種技法會帶嚟乜嘢嘅效果？你哋組比較傾向於邊種？好，你哋比較中意冰染，係啦。咁冰染同直接控制分別有啲咩效果啊？好，非常之好，講重要點啦。好，直接控制係你意料之中嘅 ，OK？ 冰染係意料之外嘅，非常之好。好，咁呢兩種唔同嘅效果，會俾你哋帶嚟一啲乜嘢嘅？你哋會比較欣賞冰染，就係因為佢中意佢嘅一啲嘅特別，非預料性嘅因素，係咪？人生處處有驚喜，咁冰染咧就帶俾你一啲好大嘅驚喜啦。好，咁喺稍後我哋嗰個操作嘅部分，你會探索邊種啊？可以啊。嗱，咁振豪佢哋呢組咧就話佢哋想咧直接控制同埋我哋呢個冰染咧相結合，其實 OK 㗎。咁雖然我呢個咧係一個比較題，但係其實藝術創作呢啲嘢係開放㗎嘛，大家可以選擇一邊或者兩邊同時運用，通過具體嘅效果相互嘅結合嚟呈現出唔同嘅效果，其實都係 OK 㗎。OK？好，咁時間關係咧，我哋冇辦法咧，每一組同學仔咧都 present 啦。咁我相信啦，每一組同學仔咧都有自己好獨特嘅觀點啦。咁對於振豪頭先嗰組嘅評論，有冇其他組別係需要特別去進行一啲唔同意見嘅一啲嘅探討？有冇同學？好，Amigo， 非常之好。你有啲乜嘢唔同嘅睇法啊？嗱，咁振豪佢哋嗰組咧就係中意嗰個隨機性啦。咁你哋覺得冰染除咗隨機性，仲可以點樣咧？非常之好。嗱，咁阿 Amigo 佢哋呢組嘅觀點咧就係話，其實冰染嘅偶然性咧係可以通過我哋人為嘅不停嘅重複性嘅實驗去進行一個人為嘅干預嘅。我覺得呢個觀點非常之好。點解咁講咧？其實創作佢冇一個佢唔同我哋交功課會有個 deadline。藝術創作其實就係你不停咁樣創作，你每一次嘅創作都會俾佢新嘅生命。所以冰染雖然佢有好多嘅不隨機性，但係我哋可以通過人為多次創作去改善或者去限制佢嘅呢個不可控性。呢個觀點非常之好，多謝你Amigo。OK， 好，咁好啦，時間關係咧冇辦法講咁多啦，我哋快啲嚟總結一下我哋今日嘅課程啦。咁我哋今日咧主要係講咗3個部分啦。首先我哋講咗佢個定義啦、內容啦以及價值。咁我希望同學仔咧可以認識到我哋冰染喺藝術過程當中佢一啲常用嘅表現技法啦同埋效果啦，理解呢種溶化現象以及我哋呢啲物料顏料本身一啲嘅擴散現象一啲嘅原理啦。咁其實冰染咧佢係連結咗一個環境議題㗎，冰川融化以及我哋呢個藝術其實佢係有一個一直以嚟都係會有一啲
好強嘅 content。咁希望大家喺後邊做，特別係專門研究我哋呢個環境議題嘅同學仔咧，多啲俾心機喺呢個方面進行一啲嘅探究，通過唔同嘅媒介可以令到我哋呢個議題咧有更深一層嘅一啲嘅理解嘅。OK， 好，咁第二部分咧就係呢個操作部分啦。咁當然冰染嘅操作技法咧其實唔算難嘅。咁但係咧，希望同學仔可以了解到我哋呢個冰染影響佢個效果一啲嘅因素，譬如話冰嘅大細啦、水嘅多與少啦，同埋我哋嗰個紙嘅傾斜方向啦，其實都係一個影響㗎。咁同埋同學仔都可以睇下我哋冰嘅分佈，係啦。其實冰染佢有好多嘢可以研究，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只能夠係只揀一部分啦。咁譬如話，我簡報入邊有寫到，我哋可以通過冰塊嘅擺佈啦，即係個濃度啦，利用一啲唔同嘅一啲嘅特別嘅技法啦，其實都可能會創造出一啲唔同嘅視覺效果㗎。咁喺下一堂嘅操作堂嘅時候咧，同學們不妨多啲去嘗試下呢啲嘢。好，咁第三就係我希望大家一直係好強調大家去學習一啲嘅嘢，就係態度以及價值觀嘅問題啦。我哋今次嘅冰染咧，真係見證咗自然同埋人為嘅對話嘅，即係自然界嘅冰浴同埋我哋人為點樣去干預佢，其實本身就係一種對話。咁希望大家通過呢個課題咧，了解到藝術創作佢不單止係一個追求完美嘅結果啦。正如頭先 Amigo 所講，其實我哋每一次嘅人為嘅干預本身都係不停咁樣去限制我哋呢啲不可控性、冰融化不可控性一啲嘅人為嘅可以做嘅嘢。咁喺製作嘅過程當中，其實係會充滿驚喜同埋啟發。咁呢個過程咧，都係同學們開放性思維嘅一個培養嘅過程。咁希望同學仔可以通過呢個課程啦，去加強你哋嘅態度啦，同埋你哋嗰個價值觀嘅。好，接住嚟最後就係功課部分啦。咁功課部分咧，大家係翻去做一個作品啦，題目咧就係控制與失控。你要製作系列嘅小稿啦，加埋少少嘅創作説明啦。咁同埋反思翻我哋呢個冰染佢嘅一個局限以及優勢，嘗試拍攝兩種唔同嘅媒材嘅肌理試驗圖片。即係簡單嚟講，你要用喺兩種唔同嘅材質上邊去探索一下呢種冰染嘅技法。咁我哋今日嘅課堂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問題嘅話咧，歡迎放學之後咧留低再諮詢㗎。好，咁我哋下一次嘅上堂時間再見啦。各位同學請起立，各位同學再見。